roll 緊啊 rolling stone。哦，幾快！哇，七足 DCT 真係唔同啲。咁我哋先講下點解日本人咧，或甚至乎香港嘅家庭嘅朋友咧，都咁中意呢一部車咧。咁其實我上網揾咗好多資料，亦都同咗一啲嘅車主朋友咧傾過偈嘅。嗱，最主要咧，佢哋中意呢部車嘅原因咧，第一點就係佢個操控其實係非常之好嘅。我自己而家啱啱試咗陣間啦。確實佢個操控係真係美華疏，又係美華疏。因為講真啦，呢一啲嘅小型嘅 MPV 咧，佢第一個要做嘅當然係要視野廣闊啦。無論佢前方嘅視野，左右兩邊 A 柱有個窗口仔俾你，佢要令到你成個180度大銀幕嘅視野都係無阻擋嘅。日本版呢部日本版啦，咁佢嘅玻璃其實就防 UV 嘅。我老實講，香港要換玻璃就冇計啊。咁啊，日本版就全部全部就防晒 UV 嘅，令到佢本身咧吸陽光咧彈走晒紫外光，令到個車廂亦都冇咁熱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對於家庭嚟講咧，亦都係另一個好處嚟嘅。佢有兩個雙電托門嘅設計，呢個對於家庭嘅車主嚟講係非常非常之加分嘅。好多車主咧都分享就係佢雙電托門，無論喺香港嘅最乞人憎嘅停車場、商場停車場，甚至乎喺街邊停車上落嘅時候，佢都可以做到嘅。佢個加速我而家 hybrid 版啦，hybrid 版佢用咗咧7速嘅 DCT 嘅 ，DCT 真係好過 CVT 好多啊！好老實講，佢加速嘅成個動力銜接咧，你係 feel 到係一波一波一波咁樣上嘅。咁你可以話喂，其實佢又冇咗撥片喎，佢好似嗰個玩樂性好似唔好夠喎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呢啲車就未必一定要撥片嘅。咁亦都係佢 DCT 好嘅地方咯。咁如果係 CVT 嘅話，可能佢扯到一個最大嘅高轉位，咁跟住佢就會不斷就冇力㗎啦。佢嘅後段就冇力㗎啦。咁佢個彎位頭先提到啦，其實亦都係令你喜出望外嘅。咁我當然唔係話佢真係話無敵啊，話我過彎咧可以飛一樣啊，唔會有傾側度啊咁，唔係嘅。咁佢大佬你呢啲咁樣嘅高身嘅車，點樣都有傾側度。佢嗰個懸掛咧唔算話太過冧嘅，佢個支撐度都有喺度嘅咁樣咯。咁呢部車嘅寧靜度咧，其實我覺得就弱咗少少嘅，講真。咁如果你係對聲音好敏感嘅話咧，我就建議你真係去試一試啦嚇。我覺得咧呢部車佢呢份嘢咧係一種好溫馨嘅感覺，可能原因咧就係因為呢份木嘅關係，所以即係佢呢啲木咧就即係應該都係假假地嘅木啊，咁但係都唔緊要啦，我覺得即係總之好似睇落去係木嘅咧，咁我就覺得 OK 舒服㗎。你會見到佢呢個中控咧，呢份嘢其實佢所有嘢都集中晒喺度啦。咁啊車機不在話下啦，到下方咁呢個波棍頭咁亦都係 hybrid 上面最常見嘅波棍頭啦。咁左手邊就係冷氣啦，前邊就係一個改良過啦，冇以前咁薯嘜啦嘅一個儀表板嘅設計啦。咁其實佢用字咧都有少許嘅用自己嘅字體啊，我意思係都有少許嘅科幻嘅感覺嘅。咁啊呢部車最主要嘅另一個 function 就係當然佢嘅儲物空間啊，非常之多。我略略數過就應該有13至14個嘅即係儲物空間咁上下嘅。呢張凳咧，我覺得還可啦，即係你唔可以苛求得咁多啦。總之坐落去舒舒服服，個承托力佔 OK 嘅，咁 OK 嘅啦。咁所以就睇下個第二排同埋第三排咁究竟係點啊？嗱，呢部車嘅雙電托門設計咧，其實佢係一大賣點之一啦，亦都係好多車主好 buy 嘅一個設計之一嚟嘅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就係佢個地頭係非常之低矮嘅，所以小朋友同老人家咧上落車咧，其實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 check 過嗱，小改款咧，其實咧佢個電托門有腳踏感應嘅，咁但係咧一個就冇啦咁咯。好，上到嚟啦。咁有啲車主咧就話第二排座位好寬敞啦，有一定嘅啦。咁但係佢哋會有啲覺得咧，有部分啊就覺得因為咧呢個唔知點解咧，呢個中排咧就個重心好似向下低咗沉咗咁樣，咁所以坐喺度咧就好似唔係好舒服咁。咁但係咧我自己咧又覺得冇乜問題，所以呢個真係觀點與角度嘅問題嚟嘅啫，即係一定要自己試下先得嘅。周師傅，我坐喺中間呢個位咧，我都講冇乜嘢啊，非常之舒適嘅感覺啦，向前推、向後推亦都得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試下最重要嘅第三排睇下啦噃。
OK。嗱，嚟到第三排啦。第三排座位其實有好多嘅車主咧都好讚賞嘅，因為佢真係坐到啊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喂我好高嘅，我180啊，175啊咁樣，咁梗係你唔會坐呢度啦，係咪先？你唔好玩我啦，係咪？一定坐翻去中排啦。呢部車咧有一個好大嘅即係優點咧，就係好多即係車主都分享就係佢平時一家4口可以。前排同中排坐晒啦，咁呢個第三排咧有時候接下其他朋友啊，甚至乎屋企人啊、老人家坐啊都 OK 啊咁，所以佢其實可以好靈活到去運用成個空間，亦都係咧呢部車咁受歡迎嘅地方。喺倒後鏡咧嘅上方咧，其實仲有一塊鏡仔嘅，呢塊鏡仔咧非常之好，對於爸爸媽媽嚟講，因為可以即刻就睇到咧中排同埋後排咧個位置嘅，咁啊可以睇到咧小朋友咧嗰個做緊啲乜嘢啊嘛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尾箱啦。咁成個尾箱咧，咁成個空間咧，咁你會見到啦。OK，咁因為第三排嘛，咁所以你平時咧擺餸啊、買餸、擺餸啊咁啊 OK 嘅，咁其他就唔 OK 嘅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一定要將第三排座位瞓低，你先有翻個比較大啲嘅空間啦。咁啊，好簡單啫，其實。好啦，嗱咁樣咧，成個空間就有翻喺度噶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你中意擺乜咪擺乜咯。咁啊，你過時過節啊，你買棵桃花翻嚟都擺到啦，即係咁樣咯。好啦，咁但係大家要留意嘅地方就係呢兩張凳咧，其實都幾重嘅。都老實講，即係我接上去，大家見到我咧都幾吃力嘅有陣時。OK， 咁啊，亦都要掛起佢嘅，亦都要記得收翻埋佢嘅。所以呢個係步驟咧都頗為繁複嘅，亦都要留意啦。睇到呢一度就講下油耗啦，官方個數係每1公升行到27.2公里。最後做嚟個簡單嘅總結啦。Fit 受歡迎呢確實有唔少嘅原因嘅，操控、空間實用、雙電趟門等等呢，將好多嘅優點集合於一身。缺點除咗隔音要搞佢之外呢，作為一部家庭車都唔係好揾到佢啲乜嘢可以挑剔到佢嘅地方。嗱，呢一部係混能版，我係中意混能版嘅，起碼用雙離合氣波箱，加速個感覺呢，同電油版 CVT 都真係差好遠下嘅。咁混能版呢就冇行貨嘅，呢一點呢就自己衡量下啦。咁今日就收工噶啦噃。咁啊，覺得呢一條片可以幫到手嘅話，不妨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最緊要就睇埋廣告啦，支持泊車男嘅日常營運開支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。